喺近呢2年至3年期間呢，咁其實我哋嘅選舉制度呢係有好大嘅漏洞，所以呢亦都係俾咗一啲反對派啊、外國勢力呢就有機會嚟去搞我哋香港嘅一個選舉制度，所以呢就一定要完善呢個選舉制度啊！所以如果一定落實好呢一個選舉制度嘅話，我相信喺各行各業嚟講，嗰個經濟慢慢復甦，個疫情過後嘅話，我相信大家都會好起嚟嘅啊！一定係支持政府咯，覺得通過呢啲選舉嘅制度啦，起碼選一班去為香港市民服務嘅人咯。